Avery tackle 啊！哇嚇都咁打！下都咁打嘅喎。唔係啊，你要睇佢啲嘢跟住。係啦，追啊佢，追佢啊！踢到高波㗎。一路喐啊喐啊喐啊！唔好企定啦喂！入咗啊！入咗。裝未單入。又突然間突破啦，又突破啦。哎呀，好好好。好啊，打得好。Avery 跑啊！大腳啊！大腳踢啊！大腳車前邊。唔好扭啊！靚啊！去晒，去晒，射佢！哎呀，嗱緊啊！嗱做得好啦喂！穿晒喎，靚嘅去到。逼佢啦喂！搶佢啦！一腳一腳。
夾佢，夾佢，大腳踢，向前踢，係啦，追佢，佢轉唔到身啊！向前，企散啲啦，喂！好波，跑啦！幫佢啦，射！哎呀，再射！過嚟，過嚟，過嚟。我過喺度。嗰邊接，誒，快啲睇波。即係咩半場？冇啦，係啊，要執嘢啦。你哋聽日唔可以咁樣鋪啦，因為要頒獎啦。拎嚟啦！你成粒太冇嗰個電話冷，黃衫嗰個而家隻揮過嗰度。咁多人嘅。其實佢哋唔止係咁少㗎嘛，開始就飛點，即係唔一早嚟。啱啱見到你水影子啊嘛，恭喜你個女仔。過嚟啦，油豬。多謝爸爸啦，佢教你。
呢三個字咧，可能代表到佢係咩嘅身體？唔係頭先你買準備你水準冇開始，佢平時同阿妹玩都唔好玩啦。有冇再聽時到 high five 啊？呢度間咗幾多個？啲龍咧全部接得埋一齊，我冇得。